好嚟啦！我哋 TVB 嘅劇名，唔知大家即係喺度玩呢個遊戲有冇覺得咧？就係其實 TVB 嘅劇名係有一定嘅公式，但係嗰個公式又唔係好易捉摸啊！穿 Prada 的惡魔就係僱傭喜相逢 ，Interstellar 咧就真係不是婦女不聚頭，好勁喎！講到完全冇科幻味啊！但係真係好 TVB 嘅呢啲 Back to the Future 隔世情緣，隔世情緣呢個又係陳子珊做嘅。郭晉安唔係，其實咧我哋手上嗰個藝員名單係廿年前咯。Prestige 就係變有辦法 ，Prestige 係變有辦法。Iron Man 即係老鐵你好嘢，John Wick 1如果 TVB 拍咧就叫做弊家伙架車唔見咗，Taken 係弊家伙阿女唔見咗。點啊？全部都要弊家伙。全部弊家，明明弊家伙係電影名嚟嘅。阿希話魔戒就弊家伙戒指唔見咗。無間道就大佬漏咗嘢。你爭咗呢個弊家伙大佬漏咗嘢。係，屌！尖撈呢個勁，風月俏佳人，秀才愛上雞。好恐怖啊！黐線㗎，尖撈好勁啊！專網有呢個人鬼情未了啊！我男朋友唔係人，唔係人。好，各位女聽眾，有冇人反對？